喂，又嚟了啦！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就係佢啊 ，SHF 龍珠大魔嘅孫悟空啊！咁啊入咗隻迷你版嘅，冇理由唔入埋佢啦。咁啊望一望個盒先，咁就前面啦、側邊啦、後面啦。咁馬上事不宜遲啊，即刻同大家開咗佢先。OK， 開出嚟啊！說明書咧照舊啊，都係印喺個盒嘅側邊啊。咁今次嘅配件分佈咧就係咁樣嘅，一開出嚟見到我哋今集主角嘅本體啦，一啲替換嘅表情、替換頭髮，佢件衫嘅下擺同埋一啲替換手型嘅。咁馬上開出嚟俾大家望真啲先。OK， 咁啊開出嚟啊！俾大家埋少少望下個樣先，喂，同以往嘅悟空咧真係有啲分別喎。今次開出嚟個樣，喂，好 QQ 喎，比平時嘅孫悟空咧係可愛啲嘅。咁啊，至於佢件道袍啊，上身呢一度係分件嚟嘅軟膠，呢一度亦都係軟膠嚟嘅。咁啊，望望先，前面啦，側邊啦。後面啊，咁同大家玩下個可動先，頭轉冇問題嘅，左右拗，前後耷，雙手平舉，幾強勁啊！老鼠仔轉得嘅呢一 part 接到咁多，拳頭轉啊，輕微調校角度呢啲冇問題嘅。咁亦都有做翻個拉出式關節嘅，去到上身啦，上身轉動順暢啊，左右拗，前後耷，雙腳平踢，差唔多一字馬啦。如果呢個狀態嘅話，前後踢。呢一 part 轉得嘅，呢度接到咁多，腳板前後，腳尖，咁可動咧大致上就差唔多啦。我哋馬上咧望埋啲配件先。OK， 今次嘅配件咧就有咁多嘅。首先面上方面咧有3個嘅，第一款認真樣啦。第二款咬牙切齒嘅樣啊，望向呢一邊嘅。最後一款啊，大叫嘅樣啊。咁啊，亦都跟咗一個替換嘅頭髮啊，就係飄起嘅髮型啊。咁啊，可以喺呢度換埋俾大家睇下嘅。咁啊，直接咧，我哋將個頭我哋拆咗去。咁啊，可以直接用呢一個換個嗌緊嘅樣啦。嗱，換咗上去之後咧，佢就係咁樣嘅，就係啲頭髮飛起咗嘅樣啊。咁啊，之後咧就會跟咗一個提高可動嘅下擺啊。咁亦都係非常之咁簡單嘅。首先咧，我哋將悟空分開一半，咁嗰條腰帶咧其實都係軟膠嚟嘅。咁我哋咧呢一 part 我哋替換咗佢，換咗做呢一個，咁非常簡單嘅。裝完上去之後，再將個上身裝翻落去。裝完之後就會咁樣嘅。咁頭先咧未做到一字馬嘅，嗱而家非常之咁完整啊，就可以做到一字馬。個可動啊，即刻提高啊！咁啊，繼而手型方面咧，今次咧就會有3對嘅。
第一款造型手啊，龜波氣功手。第二款都係啲造型手啊。最後一款攤手。咁配件咧大致上就差唔多啦。我哋馬上咧揾翻隻迷你版同埋其他嘅孫悟空咧去做一做個比較先。OK， 咁啊時間關係啊，咁呢邊咧就擺咗隻 Super Hero 版嘅孫悟空啦。咁呢邊就擺咗一隻迷你版嘅孫悟空啊。咁擺埋一齊嘅比例咧就係咁樣嘅。咁佢嘅身高咧係比 Super Hero 咧係矮少少嘅。咁亦都可以睇到迷你版嘅孫悟空擺喺佢側邊咧係細咗差唔多一個人啊。咁個比例大概就係咁樣嘅。咁啊繼而咧喺網上面咧見到另外仲有樣嘢可以玩嘅，即刻玩埋俾大家睇下先。OK， 咁喺網上面咧就見到有師兄咧用呢一個舊版嘅超級撒亞人孫悟空啊，換個頭落去度啊，咁馬上事不宜遲啊，換一換俾大家睇下先。OK， 換咗落去咧就係咁樣嘅，咁個頭咧會細少少嘅，但係擺落去咧都還好嘅，因為個樣咧都係 Q 地咁樣啊，咁還好嘅擺落去。咁啊冇其他嘅撒亞人頭啊，用住佢頂住檔先啦。咁馬上事不宜遲啊！即刻揾一揾佢，影一影啲相，擺啲 pose 俾大家睇一睇先。今次隻龍珠大魔孫悟空俾我嘅感覺咧，喂，整體嘅感覺我覺得唔錯喎，好好扭喎。但係咧個樣咧就有少少未慣啊，我覺得佢整得唔錯嘅，真係似龍珠大魔動畫嗰陣時嗰個樣嘅，我覺得唔錯嘅。咁可動方面，我覺得 OK 嘅。因為佢件道袍咧做咗軟膠啊，咁變咗咧唔會阻礙個可動啊，咁亦都跟翻一個可以提高可動嘅道袍嘅下擺。最緊要啊，咁啊另外跟多個頭髮飄起嘅髮型咧，俾大家去替換，可以影下相，擺翻啲唔同嘅 pose 啊。咁啊入咗隻迷你版嘅悟空啊，冇理由唔入埋佢啦。咁啊睇下咁多位師兄對佢有冇愛啦。最後為大家送上彩蛋先。嘿嘿嘿。咁今集咧大致上咧就差唔多啦，麻煩多位咧，如果係中意小弟拍嘅片咧，希望可以幫我撳翻個 like 啦、訂閱啦、分享啦，同埋撳埋底下嘅鐘仔啦，麻煩晒啦。另外我仲有開咗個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專頁㗎，有時間大家可以去交流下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